今日教大家做一個超簡單嘅烤肉醬，等你喺屋企亦都可以食出烤肉店嘅味道。呢個醬主要嘅食材有蘋果、梅子乾、大蒜同埋生薑。做起身好簡單，將啱啱提到嘅4種食材全部放入去料理機入邊，再加入1湯匙嘅蠔油、生抽100毫升、砂糖3湯匙、蜂蜜1湯匙、芝麻油1茶匙、辣椒油1茶匙、梅子乾2粒，全部打埋一齊就得噶啦。因為一陣會用呢個醬嚟醃肉，所以最尾打出嚟嘅味道會稍微偏鹹少少。但係你覺得味道實在係過於鹹嘅話，就可以根據自己口味加啲蜂蜜嚟調勻一下啦。然後我哋嚟簡單用佢嚟醃個烤肉片，直接將啱啱打好嘅醬倒入去肉上面，等醬汁包裹住肉片，醃製10分鐘。如果唔想烤嘅話，亦都可以直接放喺平底鑊將佢煎熟嘅。鑊入邊唔使加油，直接炒熟就 OK 噶啦。食嘅時候再加啲無添加嘅泡菜，喺肉片上面再撒少少嘅芝麻就更加香啦。好啦，今日就到呢一度，我哋下期見。